點解我碗湯裏邊有隻烏蠅㗎？睇過啊？咦，小強，仲嚟呢招？湯我就飲咗幾啖啦，烏蠅仲生勾勾喺度疊背蛙節個人四式表演，似乎喺度嘲笑緊我咁啊！你唔使講，我哋做餐廳至講衞生，呢啲咁嘅害蟲唔好話你，我都自憎。踩死佢！哎呀，我唔信踩你唔死，幫拖！真係啊！而家邊度有冇湯啊？邊度有冇湯啊？打呢邊，慢搞我得佢。我哋做生意只講衞生嘅，我點都幫你出翻啖氣㗎。喂，我想換個碗湯啫，使乜搞到咁大啊？你不俾我啦！哦，咁就話，喂，大家停停先，有嘢喺度啊！喂，當我唔啱啦。冇事冇事冇事。翻埋去飲茶啊！過嚟。嗱，我哋如果唔係去到咁盡咧，湯就唔會慳翻一碟，銀紙就唔會照收，所以凡事要盡力而為，啱唔啱先？